Hello， 大家好啊，芬芬姨啊，芬芬姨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呢一款新嘅手鏈喎。芬芬姨咧就好中意呢一款手鏈啦。呢一邊嘅模式係咁樣嘅，而另外一邊咧亦都可以佩戴嘅模式咧就係咁樣。個款式咧完全唔同咗噶。好啦，如果大家想編織呢一款手鏈嘅話咧，咁大家預備嘅彩虹橡筋圈咧就係18條夜光粉紫色。16條夜光嘅粉藍色，12條白色，另外呢度22條嘅桃紅色，呢啲呢就係 Rainbow Room 嘅啫喱系列橡筋嚟嘅。咁另外一個絲扣啦，咁預備好你嘅彩虹橡筋圈之後呢，我哋一齊開始編織呢一款手鏈咯喎。你預備好未呢？ OK，let's go。我哋攞翻我哋嘅編織器啦，咁首先就要留意我哋擺放橡筋嘅模式喎。咁今次擺放橡筋呢，就係 V 字形嘅，紅色箭嘴向出咁樣擺放我哋嘅橡筋。咁好啦，咁芬芬姨用咗出邊嘅顏色呢，出邊兩邊嘅顏色呢，就係用夜光紫同夜光藍嘅。咁我哋將其中一隻顏色嘅部分擺喺我哋中心點先，是但一隻都可以噶啦。咁呢個呢，係我哋愛嚟最後穿翻所有橡筋嘅，然後再加 extension band 嘅位置嚟嘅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擺放我哋嘅出邊嘅 outline 啦。咁我哋攞翻我哋個夜光紫色、紅色箭嘴呢度中間出發，拉向左右兩邊，咁樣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梅花間竹嘅顏色，跟住我哋可以用我哋嘅夜光藍色兩邊咁樣擺，然後上面就夜光紫。咁顏色配搭呢，就你哋自己可以因翻你哋自己中意嘅顏色系列。只係芬芬姨呢，今次就用呢兩隻顏色做出邊嘅顏色啫。呢邊又係紫色，只係梅花間竹咁樣，一條夜光紫，一條夜光藍。你哋可以擺完一邊再一邊，亦都可以嘅。咁我哋擺咗呢兩邊嘅顏色，咁跟住到尾呢個部分呢，我哋又可以用翻個紫色啦。你哋如果中意嘅，亦都可以用藍色，冇所謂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咁樣擺咗之後，梅花間竹咁樣擺咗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再翻嚟我哋呢個紅色箭嘴呢格位置。咁今次我哋要擺放嘅呢，就係中間呢行嘅白色，只係白色向前咁樣擺，就係擺中間呢格。跟住我哋再要去翻開頭紅色箭嘴嗰度擺第3層嘅橡筋嘅，擺到最尾呢個部分啦。咁我哋擺完之後呢，我哋將啲橡筋呢擺翻低啲，再翻嚟我哋呢度紅色箭嘴嘅位置啦。咁跟住芬芬姨就用咗另外一隻嘅，呢個我哋嘅主色就係呢個桃紅色。而佢擺放橡筋嘅位置，第一格位置，我哋做過好似三角形嘅圖案，第一格、第二格咁樣擺。然後我哋右手邊亦都係一樣咁樣嘅模式。然後我哋到第二格之後呢，我哋就由左手邊嘅第二格位置開始，右手邊亦都係啦，就咁樣。跟住，我哋就咁樣擺我哋嘅編織器左右咁樣三角形模式嘅。我哋要擺晒全行嘅編織器。我哋呢度就擺咗左右每邊11個三角形咁嘅圖案啦。咁跟住我哋喺最尾呢格中間嘅位置就要擺放我哋嘅 cap band 啦。咁我哋用其中一隻顏色啦，就將佢擺喺個鈎針上面，擰一擰打個8字，然後套喺最尾中間嘅位置啦。跟住我哋將個編織器調翻轉，我哋俾大家睇下，我哋個圖案花擺晒呢，就係咁樣嘅模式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開始編織噶啦。我哋 cap band 位置開始，首先要編織第一條嘅橡筋呢，就係個白色嘅橡筋。拉開，我哋揾第一條嘅橡筋就係白色，擺翻喺上格嘅位置啦。然後左右嘅紫色，呢個係第一條橡筋編織嘅模式，未到個圖案花嘅喎，一陣先編織個圖案花嘅圖案嘅。左手邊跟住到右手邊，
好啦，我哋已經編織完 cap band 位置咧，我哋可以開始編織我哋個圖案花位置啦，就係三角形呢格位置。我哋點樣編織咧？我哋就喺中心點三角形呢個嘅中心點，我哋揾第一條嘅三角形，係左手邊嘅。我哋呢度勾咗佢上嚟，將佢套喺左手邊嘅第一個三角形原本嘅位置。咁樣編織方式，然後亦都係中心點揾翻右手邊呢個三角形圖案，慢慢勾佢上嚟，套翻左右咁樣，然後跟住就到我哋呢個夜光藍色嘅橡筋啦。咁亦都唔係水滴編織方式向前嘅，我哋就拉開所有嘅橡筋，攞底下嘅夜光藍色、粉藍色，慢慢拉佢上嚟，而係擺喺我哋嘅中心嘅位置。到右手邊，亦都係慢慢擺翻喺中心位置。呢個就係我哋完整一個圖案花嘅編織方式啦。跟住我哋就要編織中間白色嘅，拉開我哋呢兩條夜光藍色啦。攞最底嘅白色套上一格，然後跟住我哋就編織我哋呢個三角形嘅圖案啦。我哋第一條呢個啦，慢慢拉佢上嚟，擺翻喺左手邊，然後右手邊嘅三角形圖案，跟住咧就到呢個夜光嘅粉紫色啦。拉開佢之後，揾我哋條粉紫色，慢慢拉上嚟，擺翻喺中心點。做完左手邊，我哋就右手邊，亦都係擺喺中間位置。然後就編織翻我哋個白色向前一格，跟住我哋就第三個圖案花嘅三角形圖案啦。就係呢個編織方式呢，我哋編織全條手鏈嘅圖案花，咁咯。跟住就係到個夜光藍色，記住係擺喺中心點，左右兩邊擺咗中心之後呢，就到翼底下嘅白色。而編織完白色，亦都係代表向前一個嘅三角形圖案花編織啦。記住上下兩格位置喎。呢度亦都係啦，跟住就到呢個夜光嘅粉紫色，我哋回返去中心之後就到個白色，咁就係呢個編織方式呢，就係編織我哋全條手鏈嘅。咁我哋編織埋所有嘅圖案花，我哋編織晒所有三角形嘅圖案呢，到最後呢條白色啦，亦都係同樣啦。呢度拉開我哋嘅夜光藍，套咗條白色橡筋先，然後到左右兩邊嘅紫色，回返喺中心點。最尾呢條橡筋，我哋就喺呢個中間位置呢，拉開我哋所有嘅橡筋啦，然後呢，就勾返我哋預先擺落去呢條橡筋。套翻住，擺喺支鈎針上邊，然後我哋睇下已經係套起晒所有橡筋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拆我哋條手鏈噶啦。咁我哋呢條手鏈呢已經編織好噶啦喎。好啦，可以俾大家睇下啦。呢條手鏈模式呢就係咁樣，另外一邊就係咁樣嘅。跟住我哋攞翻我哋個編織器啦，我哋可以用翻兩隻顏色嘅配搭，夜光粉紫、粉藍色嘅配搭，我哋就加翻我哋嘅橡筋啦。咁我哋呢度開始啦，我哋用翻兩隻顏色唔同嘅組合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調翻轉個編織器啦，將我哋剛剛編織好呢條嘅手鏈套埋落去。呢個做法呢，就係加長我哋條手鏈啦，跟住我哋就水滴編織方式去編織埋呢6條嘅橡筋。
跟住喺呢個位置呢，我哋加個絲扣啦。咁我哋手鏈呢已經完成啦。另外一邊，我哋揾翻我哋個 cap band 位置。點樣？呢邊呢就係咁樣嘅模式，兩邊都好靚㗎，兩邊都可以戴㗎。大家覺得點呢？好啦，芬芬姨今日同大家分享呢一款手鏈呢，已經完成咯喎，希望大家都鍾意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